講起私家偵探嘅工作，咪以為只係捉奸。時代唔同咗啦，而家佢哋仲要做埋港男港女嘅 due diligence， 學術名叫做盡職審查，即係起底。Boss， 我啱啱做完 training 翻嚟啦。好，咁我今日就派你睇下呢一個男人值唔值得信任啦。港女怕受傷，揾私家偵探查 target。而家有好多即係剩女喺出擊之前使筆錢去 check 呢個男士係咪好仔。當女仔去到一個年紀好想結婚嘅時候，其實你就會好容易就會俾一啲人有機會利用咗你去呃佢，咁所以佢哋都會好驚，哇！佢會唔會嚟呃我嘅呢？或者佢之前有冇曾經結過婚啊？會唔會真係可能已經有小朋友？但係佢原來有啲情況真係甚至做咗人哋小三都可能唔知嘅。偵探做埋人生教練，教港男追女仔。一個 case 咧，其實真係後生嘅，咁係一個男仔嚟嘅。嚟到嘅時候，咁即係啲頭髮油立立啊，有冇洗面啊？咁我哋就同佢講，哇唔係喎，第一佢歐碌一定要轉變啦。同我哋講嘢嘅時候咧，因為大家都會有眼神接觸噶嘛，但係佢同我哋係冇噶，佢會情咁樣耷低個頭，係啦，耷低個頭。呢個情況我哋就要從佢嘅內邊啦，即係佢嘅性格啊各方面嘅嘢調整。即係你哋唔止做埋私家偵探，係做埋人生教練噶咯。係啊，都可以咁講。所以佢哋最後個 ending 都好嘅，拍咗一段時間拖啦，咁就真係結婚生埋 BB。跟蹤事敗點算好？閃啦仲諗。我以前都喺一啲偵探社度做過，咁我試過一啲驚險嘅狀況嘅，真係嘅，就係紋身大汗咁樣，大金鏈咁樣啦，有個肚腩咁，我好驚。嗰個男人咧就走過嚟我身邊喎，咁佢咧就喺我張凳度敲咁咪，跟住就嗡個頭埋嚟問我：你做乜跟住我？其實滴晒汗嘅啦，咁我就扮鎮定啦，我就同佢講：咩事啊？我唔識你嘅喎，咩事啊？跟住佢就講粗口鬧我，佢話：你做乜跟住我啊？咁樣，我哋去到羅湖嗰個站啦，咁一落雨啦，就衝出嚟，就想成個人將我撳低，然之後想抄我嘅物品。佢話：你影我啲咩？俾翻晒我乜。咁我呢一個經歷咧，即使我而家過咗已經有七年8年嘅情況，但係我仍然而家回想咧，係冇辦法去磨滅呢一個咁樣嘅情況。咗邊啊？小姐，出軌3大特徵，請各位觀眾要留意啦。第一就係手機不離身，第二就係 condom 亦都會更新，第3樣嘢咧就係信用卡入邊咧有啲不尋常嘅消費記錄。